波啦，開波啦！加油！唔得唔得，你要傳咗個波先可以去行前嘅。好緊張嘅。係覺得。舉手舉手，係啦。多繼續唔緊要，佢哋聽我講，謹慎，謹慎得㗎啦，謹慎。舉手，攞籃板，跳，係。發波。細佬話你靜啲啦。細佬做咩啊？想？冇人就射啦。係啦。繼續掹翻阿哥掹翻18，係啦，跟實佢。細佬啊，你好急啊！淨係得嗰個，啱。打慢啲啊！舉手，日希，舉手，攞籃板。自然攞上。舉手啊，10號。哇喂，加油啊！細佬，日希。偷佢。阿芬你睇，係好波，籃板，好波。睇埋你手下先啦。日希嗌啊！嗰邊啊？係咩？9號先。拍咗波先啊要。繼續。抹翻阿哥，埋啲，係啦。舉手得㗎啦，埋啲女仔嗰度偷。係啊。自然得啊！舉手得啦，籃板。舉手，攞籃板。好波繼續。攞翻嗰個籃底自然。細佬唔好喺嗰個位啊！差唔多就要出㗎啦，細佬，差唔多要出。細佬，自然守個籃底後備。哎呀！散開。攞波啊！阿哥行開，阿哥。死啦，細佬，係啊，跑快少少啦。攞波。攞，我睇住個波啊！籃板。跳啊！輸得太埋啊！打。自然你掂唔掂到啊？掂到綠色開咗綠色。細佬開。好跟你指邊豬。阿哥準備啦。靜啲。嚟啊！揾隊友。班人。行得太遠啦，我依攞住。行得太遠啦。好波。射埋啦，日希，冇嘢啦。俾。收先啦！跳啦！攞籃板。提高手，大手。跳啊！舉手係啦，舉手。自然走位嘅自然。攞籃板。細佬你靜啲啦，細佬靜啲啦，放鬆。攞籃板啊！攞唔到籃板，我細佬永遠唔傳俾阿哥嘅時候。細佬話你跑咁快冇用㗎，細佬。你望到自然喺個籃喺度射你個位唔靚啊！人哋每一次 offense 都係第二次進攻嚟嘅，佢哋攞完籃板就要上啫嘛，第一次都唔會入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所以我第一球我就要攞到籃板咯。喂，過場啊，唔俾佢入波，我哋要
我哋開波啊，綠色。不同，不同，隨時射波啦，隨時。細佬。